Stop, stop, stop！ 停止漏財啊！重要嘅事要同你哋講3次。你知唔知道你哋屋企有一啲嘢正喺度悄悄咁樣令到你哋漏財啊？你係咪都有試過用吸引力法則去顯化財富？又試過求神問卜，都係想自己順順利利賺多啲錢，令到自己同屋企人嘅生活變得更加好。但係唔知點解金錢總係喺不經意之間離你而去，留都留唔住。咁好可能係因為你屋企有以下呢7樣嘢喺度悄悄咁令到你漏財，尤其是係第6樣，每一個屋企可能都有1至2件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Veron 明慧，我係一位身心靈療癒師、靈性顯化教練、構想靈氣大師同埋金錢靈氣宗師。喺呢個頻道，我會分享唔同嘅技巧，令到你哋可以輕輕鬆鬆實現你哋嘅夢想，活出理想嘅人生。世界上所有嘅嘢都係能量，所有嘅嘢都係振動頻率。Nikola Tesla 曾經講過，如果你想知道宇宙嘅秘密，你就要向能量同埋振動頻率呢個方面去思考。今日我哋就可以運用呢一個秘密，將我哋嘅屋企打造成一個繁榮、富裕、幸福、健康、快樂同充滿愛嘅屋企。家係我哋嘅避風港，亦都係我哋內心深處覺得最安全、最舒服，用嚟生活作息嘅地方。所以家同我哋有一個非常之深層嘅連結，而入面嘅環境係直接反映到我哋運勢嘅高低嘅。第一樣就係已經開始凋謝、枯萎，甚至乎已經死亡嘅植物。我知道咧，有好多人會喺屋企種下植物，種下啲花花草草咁樣嘅，但有陣時可能冇乜時間去打理咧，令到啲植物佢會自然凋謝、枯萎，甚至乎死亡。你又未必第一時間咧去處理佢，咁可能你會覺得咁佢謝啊死，其實都好正常啫，有個生命週期噶嘛，咁擺喺度有時間先搞都冇乜影響啊，最多都係唔係咁好睇啫。但如果你咁諗嘅話咧，我可以話俾你聽，你個諗法係唔啱嘅。點解？講個故事俾你聽，你就知啦。大家都知道採礦係一件好危險嘅事嚟嘅，因為礦洞隨時都會冧啦，同埋裏邊會有毒氣嘅。咁而家我哋採礦就會用一啲好先進嘅儀器去 check 下裏邊有冇毒氣啦。但係古時嘅礦工，佢哋完全冇呢一啲儀器，咁佢哋點樣可以測到裏邊有冇毒氣咧？就佢哋會帶一隻雀仔入去，隻雀仔飛嘅時候咧，佢需要消耗嘅能量同埋空氣咧會好多。如果裏邊有毒氣嘅話，隻雀仔咧就會好快死。咁當佢哋見到隻雀仔死咗嘅時候，就代表嗰個礦洞有毒氣，佢哋就會即刻撤離。其實雀仔同植物都係一樣嘅。因為佢哋對周圍環境同埋個能量都好敏感，而植物咧佢會吸收周圍嘅能量，咁所以如果你見到屋企嘅植物咧，佢哋會謝得好快啦，同埋經常好容易死，咁未必係你打理得唔好嘅，有機會係因為佢吸收咗你哋嘅負能量，例如係咩咧？一啲擔心啦、憤怒啦、唔開心啦，對金錢嘅不安啦，或者係對社會不滿等等呢一啲嘅負面能量，甚至乎係負面嘅情緒，都會導致佢哋死亡得快啲，同埋好容易謝。但係如果你屋企已經有呢一啲凋謝，甚至乎係死亡咗嘅植物，你快啲將佢哋掉咗去，唔好留喺屋企啦。因為呢個狀態嘅植物調翻轉，係成為一個24小時釋放負能量嘅發射器。植物代表生命力，佢亦都代表你近期嘅頻率狀態。而呢啲植物正正咧，就係一個能量提示嘅信號。
我都幾中意喺屋企插花嘅，但我以前嘅花咧係擺3-4日就會死嘅，你會見到佢開始黃同埋謝咯。但係自從咧我開始喺每一次我插花嘅時候，我都會同我嘅植物落一個你要健康生長嘅意圖，然後咧我會喺佢個花樽嗰度咧連一張細細張嘅 label 紙，上邊咧就寫住謝謝你，我愛你，跟住咧我就會俾一啲靈氣去。咁樣做之後咧，你會發覺你盆花咧個開花期長咗好多啊！同埋咧，因為我好中意插百合花嘅，咁佢通常頂咧嗰1-2個冧咧係好難開，基本上係唔開，跟住就死㗎啦成棵花。但係我咁樣做咗之後咧，最頂嗰2個冧咧都開埋，仲要係開得好大好靚，係開晒，同埋個花期好長，好有生命力，好靚。咁你就會睇得到原來能量對花嘅影響係可以咁大嘅。第二樣係破舊嘅衫褲鞋襪同埋床上用品，例如係一啲毛氈啊、被鋪啊、枕頭套，或者係一啲你會坐喺上邊或者瞓喺上面嘅墊啦。OK， 衫褲鞋襪都一樣㗎。如果咧佢已經係爛咗、穿咗窿、甩晒色咧，就唔該你掉咗佢啦。嗱，我細個咧，老人家成日教我哋，你節儉係美德嚟嘅。如果咧佢只係爛咗少少，你可以補翻去繼續用。再爛多啲先掉。我認同節儉係美德嚟嘅，但係今時今日，如果你仍然係有呢一個諗法嘅話咧，咁我希望你改咗佢啦。破爛破舊喺潛意識裏邊係代表我唔值得擁有美好，你係不斷咁同潛意識發送緊一個我貧乏嘅信號。咁喺吸引力法則嘅世界裏邊係代表咩？你咪吸引咗一啲唔好嘅嘢喺你身邊咯，你咪吸引到破財漏財，你唔值得擁有美好咯。所以呢一樣嘢雖然係美德，但係如果你真係發現屋企已經出現呢一啲爛咗嘅衫褲鞋襪，我都請你清理咗佢啦。咁有人會問 Veron 老師啊，咁如果穿窿牛仔褲得唔得啊？我可唔可以着㗎？嗱，穿窿牛仔褲咧係冇問題嘅。無論咧係你自己買翻嚟特登整爛佢，又或者本身你買翻嚟已經係爛晒㗎啦，爛到咁都冇問題嘅。因為呢個係一個 style，係一個風格嚟嘅，唔係因為你着到佢爛咗，唔係因為你唔捨得掉而繼續用，所以咧兩個發出嚟嘅頻率咧係完全唔一樣嘅。第三樣就係清除一啲未完成嘅舊項目同埋愛好。我哋每一個人都會有一啲曾經開始咗，但係已經好耐冇再繼續，甚至乎你唔會再去繼續嘅一啲項目或者係一啲嗜好，但係你仍然保留咗喺度。呢啲舊事物咧係代表咗一件未完成嘅事。而你某部分嘅能量仍然停留咗喺某一個時間階段，咁樣咧就會浪費咗一個空間。記住，能量係需要保持流動嘅，所以清除咗呢一啲舊事，騰出一啲空間，令到美好嘅事流向你。我哋其實用吸引力法則係吸引我哋想要嘅嘢同我哋想要嘅生活，而唔係一啲我哋唔想要嘅嘢嘛。你知唔知 Ukulele 啊？一個好細個嘅吉他仔，好靚，好的色，好可愛嘅。咁我之前咧有一段時間好想學 Ukulele 啦，咁我就買咗喺度。但係買完翻嚟之後咧，我又唔想再學咯。咁於是咧就擺咗喺屋企，100% 新，完全冇用過。但佢就佔咗喺我房間裏邊一個空間。講個秘密俾你聽啦，金錢係中意新嘅能量嘅。你哋有冇發現咧？有錢人都好鍾意買嘢，因為新嘢等於新能量。你懂嗎？
第四樣就係舊嘅光碟、舊書同埋一啲舊嘅雜誌啦。係時候整理一下你哋塵封已久嘅一啲舊嘅光碟啦、磁帶啦、舊書啦、參考書啦，同埋一啲舊嘅雜誌、報紙等等。嗱，呢啲可能你哋以前成日都會攞嚟聽、攞嚟睇，但係如果咧你覺得某部分對你嚟講仲有意義同埋價值嘅話，你可以保留佢嘅。但係其餘嗰啲對於你嚟講已經冇咗任何意義同埋冇咗價值嘅話，不妨可以轉送俾其他人，令到佢哋繼續發揮佢哋嘅價值同埋意義，甚至乎係清理咗佢啊！我有一個朋友咧，佢屋企啲雜物好多嘅，多到咧係堆晒出門口啦，同埋上到天花板嘅，成埲牆咧全部都係一啲舊嘅 CD 啊、光碟啊、小説啊、雜誌啊，跟住咧佢細妹有好多啲公仔咧，揾啲膠袋裝住，但係已經係冚晒啲塵，灰黑色，你係要捽一捽，你先至睇到裏邊係乜嘢公仔。咁爸爸咧啲工具咧係擺到周圍都係啦，地下啦、台啦、櫃啦，屋企張梳化咧唔係愛嚟坐嘅，係愛嚟擺雜物嘅。佢哋咧冇一個空曠嘅地方可以俾佢休息，坐咧就係坐張餐台、飯台啊嗰度啲凳仔嘅啫。全間屋咧由門口入去個廳嗰度嗰條路咧係窄到你係得返一個，即係你真係成個人咁樣行嗰條路嘅啫，多都冇。咁佢媽咪個身體咧唔使講，好差，個人好臃腫，成日都病嘅。咁爸爸生意唔好啦，成日幫人做完嘢之後收唔到錢啦。我朋友更加唔使講啦，我識咗佢好多年，我未聽佢好運過，好運滯嘅。咁佢成日同我講咧，佢做嘢有幾唔順，有幾唔順。咁有一日咧，我就忍唔住，我就同佢講，我話不如咧，你清理下你屋企啲雜物啦。我去你屋企探你，你啲嘢真係好多好多好多。我話你連休息嘅地方都冇，咁你屋企嘅磁場點會好咧？好亂啊！咁佢就同我講啦，佢話其實，唉，我都知啊。但係因為咧屋企嗰啲 CD 啊、啲雜誌啊、書啊，其實已經陪咗佢10幾20年，佢真係好唔捨得掉，所以一路擺喺度咯。細妹啲公仔又係全部都係絕版珍藏版嚟噶，掉咗就冇噶啦。咁但係過咗排之後咧，佢最後尾佢都係忍痛掉咗，同埋整理好咗。當然佢覺得有紀念價值嘅，佢留咗喺度啦。但係唔需要嗰啲，其實佢都清理咗。但係清理完之後咧，佢同我講，佢話佢媽咪咧開心咗好多，同埋病痛少咗，身體好咗。咁佢做嘢咧都順咗，佢揾到一份新嘅工作，而嗰個老闆咧對佢好好，冇好似以前啲老闆咁樣成日扣佢糧啦、壓榨佢，所以咧佢成個人嘅氣場氣息咧都比以前好咗好多。所以屋企嘅雜物其實真係唔會直接影響我哋嘅氣場嘅。第五樣就係一啲過期嘅 supplement 化妝品同護膚品。Ladies， 你哋快啲睇下係咪有好多 supplement 化妝品、護膚品，你儲埋1、2大箱，或者係成個台面都係。咁有一啲咧係你哋可能開咗食過好少，然之後擺咗喺度封塵，甚至乎你一路都冇開過，已經過咗期嘅。如果係咧，你快啲將呢啲嘢揾晒出嚟之後咧，就處理咗佢啦。咁因為你supplement過咗期都唔食得噶啦，咁你化妝品過咗期可能都已經受咗潮，其實都用唔到嘅。咁呢啲你擺喺度咧，佢哋其實已經係冇晒生命力噶啦，就好似一潭死水咁樣。你唔處理咗佢咧，佢哋只會為你帶嚟一啲負面嘅能量。第六樣，呢樣嘢非常之緊要，因為有好多人屋企都係有嘅，就係破爛咗嘅碗碟、玻璃窗或者係鏡。
好多人屋企咧都總係有一兩隻已經崩咗裂咗嘅碗或者係碟啊。嗱，千祈唔好留啦，呢啲真係要掉㗎。又或者咧，你睇下你哋屋企嘅玻璃窗係咪已經積咗好厚嘅灰，蒙咗一片，睇唔到出邊嘅景啦。甚至乎有啲可能係曾經貼過啲公仔紙啊，一啲嘢上個玻璃度，清理唔晒，剩翻一啲膠痕喺度咯。又或者個玻璃窗漏水裂咗，你求其揾啲膠紙膠布黏住佢。如果係咁嘅話咧，你哋快啲修理好佢，換咗佢或者掉咗佢啦。因為咧，破損破爛係一啲負面嘅能量，我之前都有提過啦。而玻璃窗或者爛咗個鏡咧，好重要一點係陽光係會透過窗射入去我哋嘅屋裏邊嘅。呢啲係一啲好嘅能量嚟嘅，但係當佢通過一啲唔乾淨嘅地方啦，又或者係有裂痕嘅地方咧，佢呢個好嘅頻率就會轉變成一個低嘅頻率，佢再入到我哋屋企就會改變咗我哋成個屋企嘅能量震動。所以呢一點係非常之重要嘅。第七樣，最後一樣就係擺設同埋藝術品啦。咁可能咧，你哋屋企咧有一啲係好多年前已經買落嘅藝術品或者一啲擺設啦。咁屋企經過裝修，其實個風格同佢哋已經唔 match。咁你擺咗喺度好耐，由佢封塵，又或者其實你已經唔再中意佢。咁如果係咁嘅話咧，我都建議你一係轉送俾人，或者咧賣咗佢，甚至乎咧你可以將佢清潔咗之後咧，好好咁樣收埋佢，留翻第時你覺得有機會會再用嘅時候，先至再攞翻出嚟。咁換過一批新嘅藝術品啦，咁帶一啲新嘅能量翻嚟，令到屋企嘅能量咧可以保持流動啦。講到呢度，你有冇發現原來以上呢七樣嘢咧，係我哋平時唔為意，但係一路存在喺我哋屋企，而亦都係影響緊我哋能量嘅物件啊！所以你哋想要事事順利，同提升你哋嘅頻率，令到你哋運氣越嚟越好嘅話，咁就快啲嚟一個大掃除同埋斷捨離。將呢一啲破壞嘅能量清理離開你屋企，唔好再影響我哋，令到我哋漏財，封咗呢啲漏財嘅窿窿，然之後將屋企咧打造一個好聚財嘅幸運之地。好啦，今條片咧就教咗你哋點樣封住咗呢個漏財嘅大洞，下一條片咧就會教你哋點樣可以招財，令到你哋財源滾滾啦。好啦，今集咧就講到呢一度，記得咧訂閱我嘅頻道，打開通知 like 同埋 share 我嘅頻道，咁就唔會錯過我最新上傳嘅影片啦。我係 Veron 明慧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